我係 Bondman，我係羅賓，我我哋一哋一齊齊保保護護香港。香港。啊哈哈！我小丑今日出嚟又搞事啦！喂，要錢定要命定兩樣都唔要啊？羅賓，我啱啱收到信號，我哋要出動啦。喂，Bondman，你買嗰條褲俾我啊，太鬆啦！哈哈哈！我嚟打劫啊！唔該你哋攞晒八達通出嚟啊！喂，你啊，拎埋你嗰張浸我50週年出嚟啊！香港需要我哋啊！仲有我羅賓啊！又嚟破壞我嘅好事，小丑投降啦！都係36着走為上着啊！羅賓，快啲用你絕招啦！咁我用呢個裸體飛繩。喂，多謝晒兩位英雄，特別係呢位裸體先生啊！哼，小丑真係低估咗香港人對英雄嘅堅持。仲有同對冇着衫褲嘅接受程度啊！無論幾荒謬，正義都一定勝出啊！喂，走之前可唔可以俾翻件衫我先啊？仲有下次俾翻條緊呢嘅褲我啊！